準備好未啊？呢個迷宮好似好恐怖喎。萬聖節喎，可能有驚喜呢？我哋快啲入去啦，一定好玩嘅。我哋行邊好呢？我揀咗邊，我覺得應該會好玩啲。好啦，咁我揀右邊啊。哎呀，好嘢，我哋成功過關啦！嘻嘻，等陣嚇嚇佢哋先。哇！哇！哈，原來係你啊！嚇死我啦！我仲以為真係有鬼添喎。嚇親你哋添。咦，係出口嚟咩？哇，全部都係糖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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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原來呢個先係真正嘅驚喜啊！